早晨啊，Hello，大家好，又係我 Bianca Dr. Ho 啦。咁今日咧就繼續咧去講下關於我尋日所講，就係我點樣細個咧就立志成為一個心理學家嘅故事度。究竟係點樣發展嘅呢？咁琴日就講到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就會好天馬行空啦，咁就係好中意望上去個天空，咁就望到啲雲呢，我就會成日都覺得自己咧係見到呢個滿天神佛嘅。咁亦都咧有提到咧，就係話原來我細個嘅時候咧都已經諗好多一啲嘅人生問題啦，包括就係點解我會嚟咗呢個世界啊？究竟我幾時可以走啊？我要留喺度幾耐啊？咁咧呢一個咧其實咧就有相關於咧，就係因為我記得嘅印象咧去諗呢啲雲啊。嗰啲叫咩？滿天神佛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好可能係有4-5歲啦。咁記唔記得上個星期我都有分享過話其實我細個開始已經聽屋企人講呢，就係話我好難湊啦。我條命係我媽執翻嚟啦。我嘅感覺就係好似我嚟到呢個世界呢，係好多人嘅負累咁樣。我亦都呢，就係好似係唔值得被愛啦，唔值得擁有一啲好嘅嘢嘅。咁所以咧，亦都咁樣呢一啲嘅語句咧，或者佢哋嘅說法咧，就令到我咧有少少潛移默化地覺得咧，我係喺呢個世界上咧係一個錯嘅地方嚟嘅，對我嚟講。咁所以就會咧形成我咧好細個就已經諗究竟我點解會嚟咗呢度啦？其實我幾時可以走？咁同一時間就係咧，亦都會係問我嫲嗰啲嘅問題啦。咁另一個原因呢，咁我諗呢，呢個就係出賣年齡系列，就係細個嘅時候呢，阿嫲就好少俾我睇電視，咁佢會篩選過呢先會俾我睇嘅。咁另一個原因去解釋點解我會成日話見到即係好似睇到啲雲就覺得自己見到滿天神佛呢，就係話說呢，細個嘅時候呢，我嫲淨係會俾我睇一啲佢覺得有用嘅戲啦。咁例如我好記得嘅就係我有睇十兄弟啦，我嫲自己好中意。咁跟住十兄弟入邊就係其實佢哋慢慢呢，某程度上都講佢哋係即係神仙嚟噶嘛，變咗。咁跟住另外呢，我就好記得係哪吒啦，唔知點解我係記得有睇嗰套戲叫哪吒，即係封神榜，我記得係唔知係十兄弟同埋封神榜係咪？我唔知啊。總言之，我記得類似啲咁嘅，所以喺我嘅細個印象中呢，其實就係有即係好似好多人其實本來呢都係呢啲咁樣嘅神仙嚟嘅。咁所以當時我細個嘅時候都有呢幻想呢，天馬行空嘅時候望住個天呢，就問個天點解你要派我落嚟啊？你做乜要派我嚟呢個咁樣嘅地方啊？究竟我幾時可以走啊？我做錯咗啲乜嘢？你幾時收翻我上天啊？咁我係好記得呢，我係時常都會問個天呢一個咁樣嘅問題。咁跟住呢，因為阿嫲答我呢，就話你真係唔好諗咁多，邊有得你咁快走啊？咁你睇下阿嫲仲成個洞喺度，阿嫲都幾十歲人都未走得啊？咁樣阿嫲真係咁樣答我。咁所以我就問阿嫲你幾多歲啊？咁阿嫲當時就我琴日有好似講過嘅，阿嫲大我48年。咁我諗我3-4歲問佢呢啲問題，咁50幾啦，係咪啊？咁然後我就心諗，哇，即係都真係有好多年嘅喎，其實係。咁我呢，就細個嘅時候就開始呢，真係好細個就思考，咁我喺度做咩呢？咁我呢幾十年係做啲咩好呢？即係我點樣過呢啲咁樣嘅？我覺得當時我已經係覺得一個即係痛苦嘅人生呢。咁點解我會覺得痛苦呢？因為喺我身邊有好多嘅大人啦。而啲大人我成日都經常就係見到佢哋會有一啲嘅衝突啦。咁當佢哋有衝突嘅時候，當然佢哋個面容係唔好睇啦。佢哋會成日即係鬧交啊，各樣嘢。咁我就覺得其實做大人都係好攰喎，即係唔係因為我做小朋友我已經覺得好辛苦。咁你見到屋企嘅大人，喂，其實佢哋已經係大人去大個咗，我睇唔到即係呢一個世界或者呢一個人生，當我一路成長嘅時候會變得更加好咯。咁呢個位呢，其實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其實好多時我哋真係以為小朋友乜都唔知，好多家長今時今日都同我講，我離婚，我使乜話俾個小朋友聽啫？佢得個7歲8歲啫嘛，我講佢都未必明，佢又唔識聽。
我哋即係自己大人處理咗件事，分開，咁其實我哋即係 keep 住佢如常嘅生活，咪 OK 咯。咁其實真係唔係 OK，因為其實小朋友呢，雖然我係比較特別，但係其實小朋友呢，佢係透過感受身邊嘅人、氣氛同埋個環境呢，而去認識呢個世界嘅。咁所以我嘅例子就話到俾你知，因為我當時所處於嘅氣氛啦，我見到嘅大人啦，或者我接觸嘅嘢，其實好多時係話緊俾我知，原來長大咗呢，某程度上係比細個更加痛苦嘅，即係更加唔開心。咁你諗下，呢一個 impact 對我嚟講都好大，因為當我咁樣覺得嘅時候，我就係會面對住就係覺得啊，我其實只係可以係咪點樣去做一啲嘢減少自己嘅痛苦。當然我係有一個積極嘅諗法啦。咁另外就係我亦都會因為咁樣而即係成日都係 prepare for the worst 啦，係咪？即係所有嘢都作最壞打算。咁所以我細個已經係有一個好強嘅焦慮感啦，成日都會不安啦。嗰種焦慮直情係可以講係恐慌啦咁但係當然你話即係一個 coin 係咪一個幣有兩邊嘅？咁正正亦都係因為我呢啲嘅恐慌或者呢啲嘅焦慮呢，亦都會推動到我個人係要不斷即係求進步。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唔努力啦，如果我唔認真，如果我仲輕視呢件事呢，即係生命呢件事，其實我個人生會覺得更加唔好，即係已經苦命啦，係咪啊？提過咁原來大人嘅世界又俾到我睇到，其實個人生都真係唔係幾開心嘅啫，唔係幾 happy 嘅啫咁樣。咁所以我好細個嘅時候就係帶住呢啲嘢呢去諗啊，究竟我係應該點樣過我嘅人生嘅？我想做啲乜嘢？同埋我係有一個好強烈嘅慾望呢，係希望自己個人生就算我要被困喺呢度咁多年，我都要活得開心嘅。所以呢，就係咁樣啦。其實我今日嘅分享就想同大家講細個嘅時候嘅經歷。其實呢啲生活上邊嘅細節都真係對小朋友呢有好多嘅影響嘅，而呢啲影響就係好多時小朋友收埋咗喺個心去諗啲咩呢？我哋大人係唔知，但係正正去諗啲咩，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塑造咗佢點樣睇呢個世界啦，佢點樣去佢嘅將來啦，佢點樣睇佢嘅生命嘅。咁而同一時間，我亦都就係話咗俾大家聽，喂，其實就算可能我都有覺得唔好嘅部分，係咪？即係我覺得好似一條命好苦啦，人生好苦啦。但係同一時間呢，我有焦慮啦，有驚啦，有恐懼啦。但係同一時間，我亦都會因為想避開呢一啲嘢呢，都有一個積極嘅心態嘅。咁所以呢件事係話緊俾大家聽，小朋友係一定會有佢嘅經歷，我哋係估唔到佢究竟係向邊一個方向走。無論我哋做啲咩嘢，係咪有唔同嘅小朋友？而係同一時間，我哋都要呢去注意一下，我哋究竟俾緊啲咩 experience 個小朋友，會唔會令到個小朋友有一啲不必要嘅擔心同不必要嘅焦慮，甚至乎係不必要嘅恐慌呢？咁呢樣嘢呢，就係我作為心理學家，我覺得我要同大家分享嘅部分。好啦，今日嘅故事呢，好耐喎，講咗8分幾鐘，咁我就聽日再繼續。聽日呢，我就會講下呢，其實細個除咗《封神榜》10兄弟之外呢，仲有一套卡通片係好影響我。呢套卡通片係奠定某程度上係強烈地影響咗我呢，就係應該咁講，呢套卡通片係種咗一粒好大嘅種子落去我度呢，係令到我好想成為一個心理學家嘅。好啦，咁如果你有興趣聽我講故事呢，講我自己故事呢，咁聽日呢就記住留意我嘅片啦，拜拜。